今朝兩姐弟喺 BB 房玩攰咗，家姐喺石頭上瞓覺，細佬喺山洞裏，直到11點半嘅時候，細佬喺山洞瞓得唔舒服，起身準備去樹上瞓。自從細佬都中意樹上寶座，家姐一直都讓細佬。細佬經過家姐嘅時候，踩住家姐嘅頭仔上樹。家姐俾細佬整醒，打喊路後繼續瞓，用手仔捽捽鼻哥繼續瞓。細佬一啲都唔客氣，踩住家姐上樹，不過力度唔大，冇事嘅，家姐唔會嬲嘅。細佬爬到樹頂選好位置，再次瞓低。過咗冇幾耐 ，Matt 奶爸同 William 奶爸入嚟探兩姐弟。細佬聽力好好，起身望住奶爸過嚟嘅方向，乖乖等奶爸過嚟。奶爸主要喺嚟睇睇兩姐弟嘅情況，幫兩姐弟檢查下牙齒，做好記錄，影相記錄細佬嘅情況。細佬好靚仔，乖乖配合奶爸影相。William 奶爸登記場地情況，過嚟望望家姐。Matt 奶爸都過嚟睇睇家姐。家姐瞓得好舒服，完全冇察覺奶爸嚟做。奶爸睇睇家姐嘅牙齒，今日又有咩變化？兩姐弟嘅成長點滴，奶爸奶媽都會認真記錄，做好存檔。細佬見到兩位奶爸好似唔係好忙嘅樣，想落嚟搵奶爸玩。見到 William 奶爸過嚟，細佬嗱臨由樹上落嚟。見到細佬要落嚟 ，William 奶爸嗱臨攞手接住細佬，驚細佬又一次踩住家姐。奶爸真係好細心，好體貼兩姐弟。細佬落嚟，家姐都醒咗。家姐差啲俾細佬俾落，
大石頭有坡度，好容易上落嚟。Matt 奶爸過來守住家姐。托住家姐，家姐就唔會跌啦。奶爸摸摸家姐嘅頭仔，家姐開心嚟到奶爸身邊。兩姐弟都好鍾意同奶爸玩，連個小乖乖太得意啦。細佬落嚟大石頭度，家姐行過嚟睇睇細佬。兩姐弟又攬埋一齊玩，呢個時候奶爸暫時撤退，留多啲時間兩姐弟一齊玩。細佬瞓低見到家姐喺後邊，又想黐住家姐玩，家姐見到奶爸都走咗，自己去水盆邊飲水。細佬攬住小樹頭玩，玩咗陣又去搵其他玩具玩。